阿夫人嚟咗啊！相公咁快飲完啦咩？未同埋蘇學士行咗去嗰邊賞梅啊嘛。咁除咗蘇學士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人啊？女人冇女人啊！雙伯，我唔係問你有冇女人，我問你有冇其他人啫。你作賊心虛呢？唔係。唔係？劉 Sir 嚇，去嗰度執起嗰啲嘢。係啊，夫人話叫啲單身女人過路，留低咗都未整嘅。咁啱，單身女人點解手巾仔之旁會有咁多腳印呢？咁我唔知啦。咁嘅無功就不受祿，受祿就必有功。我一心就去進香嘅。柳水，你將袋住嗰5兩花金拎出嚟啦。若果係雙伯老實實嘅，你就同我送咗俾佢使啦。哦，得啦。夫人啊，咁我真係老實啦，真正老實啦。咁講啦。品長夫人，相公同埋一個着牛色衫嘅婦人鬼混，連埋個御錢玉池都俾埋佢，而家我樣樣都講晒啦，夫人。